大家好，我係東華三院羅裕職小學林小慧校長。我哋東華三院羅裕職小學係一個關愛嘅校園，我哋一直致力於營造一個彼此尊重、鼓勵、互相欣賞嘅校園環境。我哋希望我哋嘅學生可以喺愛中成長。我哋咧亦都非常之重視閱讀㗎喎。我哋每一日都有早讀嘅時間，培養我哋嘅學生嘅閱讀習慣。嚟年我哋會有一個重大嘅工程，就係重新裝修我哋嘅圖書館，讓我哋嘅學生可以喺一個更加舒適嘅環境裏邊閱讀圖書。我哋嘅英語教學都非常之出色㗎，我哋咧會安排外籍老師上英文堂啦。而低年班咧主要係 PLPR 嘅課程，而高年班咧就係我哋嘅校本跨課程閱讀，從而提升學生嘅英語能力。而我哋嘅英語話劇亦都喺校際戲劇節裏邊獲得多個獎項，我哋學生嘅英語水平備受肯定。我哋嘅學生咧有一個特點嘅喎，就係好多嘉賓嚟到學校咧都會發現到佢哋好中意笑㗎。佢哋咧每一日咧都掛住笑容返嚟學校。由此可見，其實佢哋真係好中意返學㗎。另外，我哋學校亦都大力推行 STEAM 教育，而我哋嘅無人機校隊喺公開賽裏邊奪得多個獎項。我哋學校都十分感謝我哋嘅老師同埋同學努力嘅付出，先至有咁好嘅成績。由今年開始，東華三院羅裕職小學會有全新嘅面貌同大家見面。我哋有新嘅圖書館、新嘅科學室同埋新嘅音樂室。我哋期待同大家喺呢一間愛嘅校園見面啦！